去都對唔住，夜啲啦，夜啲風晚就冷對死。我死啊！我死就需你執手尾，等你就成世，我獨守香閨裏，嗰陣揾人共你冚被啦。我未必要你，我未必要你啊，大可以離異，我未必一定要有妻子。你父愛父約不亞先太未敢益我君性之。為前途啊盡氣，好應快離異。你咪當閒事，你太不是，你太不重禮儀。喂，你未識情義，實在無味，實在無味。應該要常記起，應該要常記起。我有話過㗎，乜嘢啊？我要你受氣過。我為咗愛你就寧願面你等你嫁入我屋企。一於我論證掛契，將你粉線下尾。舊日推翻你都要顧住。好嬲啊！你即管憤怒，我一於係小你啦。乜不公義，你應該同我面君再見前。好啊，我同你去面帝王判交一事。你快啲關事啊！真係奇，嬌妻叫我話去冷屍的確係奇，嬌妻叫我話去冷屍的確係奇。你係都唔認錯，就當代死啦。喂，咁樣搞法確係奇，公主喂，良辰啊用二哥喂。良辰啊用二哥，你不甘憤啊唔怨你真係激氣啊！夫妻鬥氣江河唔容易，共丁八九啊時常鬧敲到撒花槍，根本就冇問題。若果時時就最好啦，我激我一世咁就難下氣，我都不想離。公主，我哋夫妻要和氣親啊嘛，你我歌傳嘅心谷假氣得㗎。你個應該真正係太啱皮。其實兩公婆激乜鬼氣喎？我同你講得咁多，費事成日睇心機。喂，嚟啦！前世我哋兩個夫妻相親相愛到。